大家好，如果放阿玲啊，咁阿玲依家所在位置嘅話呢，就係大亞灣最大嘅一個商場啦，五月廣場。咁我今日要介紹嘅呢個屋苑嘅話呢，距離五月廣場係非常之近噶，幾百米嘅一個距離。騎電動車嘅話呢，都係幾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咁我今日要介紹嘅呢個屋苑嘅話呢，係一個品質嘅一個小區嚟噶。第一印象嘅話呢，喺2020年嗰時就已經開賣啦。嗰時單價嘅話呢，係16,000到17,000一個方噶，大裝修。咁今時今日嘅話呢，單價嘅話呢，只需要9,000蚊就可以拎低啦，同之前16,000蚊嘅品質係一模一樣噶，品質係冇變，但係價錢有變，所以性價比係超高噶。咁呢個成因印象嘅話呢，係總共分為4期開發嘅，係有18棟啦。咁我哋依家成因印象嘅話呢，係賣緊13棟同埋14棟噶，係樓王單位噶，係有115方啊，同埋112方同埋105方噶。咁我哋呢個成因印象嘅話呢，呢個小區入邊嘅話呢，係有泳池啦、籃球場啦、羽毛球場同埋乒乓球場，還有一個兒童樂園噶。跑步道啊，呢啲都係有噶，而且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呢，係有3個門啦，東門、北門同埋一個西門噶。咁平時嘅話呢，如果想辦居住證啊，還有社保啊，還有醫保啊，呢啲就可以喺我哋一個東門呢度騎電動車過去嘅話呢，都係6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如果平時話想返蓮塘口岸嘅話呢，都係可以喺我哋嘅一個東門呢度坐我哋一個愛心樓巴返蓮塘口岸嘅，15蚊就可以到噶啦。咁我哋平時話想買餸嘅話呢，就要去到從我哋嘅北門呢度行出去口油多嗰度買餸啦。咁話如果話想去大型商場嘅話呢，就可以喺屋苑嗰度騎電動車到我哋一個五月廣場呢度啦。如果話想去萬達嘅話呢，就要喺北門呢度行路到我哋一個大愛城呢度坐公交車啊，3站就可以到我哋嘅萬達廣場啦。去嗰個益田廣場都係好方便㗎。都係同樣喺大愛城呢度坐公交車3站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如果話想去沙田地鐵站嘅話呢，都係好方便噶。喺我哋大愛城呢度坐公交車啊，大概係23站就可以返到我哋一個沙田地鐵站啦。如果話想返香港西九龍嘅話呢，就可以喺大愛城呢度坐11站嘅一個公交車站，就可以返到我哋嘅惠陽站，再坐高鐵返香港西九龍，大概係1粒鐘左右，100蚊嘅人仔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如果話想去惠雅醫院嘅話呢，都可以喺我哋嘅大愛城呢度坐公交車6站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惠雅醫院啦。有醫保啲朋友嘅話呢，就可以喺嗰度報銷噶。好啦，咁我哋周邊配套已經講完晒啦。咁我哋依家上樓睇下我哋呢個3房同埋4房嘅一個格局情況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上嚟樓上，我依家介紹個屋苑嘅話呢係105方嘅屋苑。咁呢個屋苑嘅話呢係獨門獨戶噶。咁我依家呢度係一個走廊啦，係一個明廊嚟噶，係有一個帶窗戶嘅。咁我哋後期嘅話呢，可以喺呢度嘅話呢擺一個鞋櫃嘅，因為我哋入邊嘅話呢係冇地方俾你裝鞋櫃嘅。不過唔知道萬科物業會唔會俾你放鞋櫃啦？因為萬科物業嘅話呢管得比較嚴㗎。我哋而家睇下開發商交俾我哋嘅係一個咩門嚟先？呢個係一個光製嘅一個防火門啦，隔音啊、防火同埋防盜都係唔錯嘅。咁我哋個門鎖嘅話呢，就可以指紋開鎖啦，同埋人臉識別，同埋我哋呢個密碼開鎖都係可以嘅。你而家睇下我哋嘅廚房先。廚房嘅話呢係一個2字形嘅一個廚房嚟嘅。咁我哋呢度嘅話呢可以擺一個雙門嘅一個雪櫃位置啦。呢邊嘅話呢仲係有一張操作台㗎。咁我哋呢度呢啲係一個英式嘅一個材料，都係非常之唔錯㗎。佢係比大理石嘅密度還要高啊。咁我哋依家睇下我哋開發商交俾我哋一個3件套啊，抽油煙機同埋煮食爐。呢邊嘅話呢，仲係有一個懶人嘅福音洗碗機啊，係一個方太嘅一個牌子嚟嘅。哇！上面嗰個涼把吹到我啲頭髮啊！咁我哋平時喺呢度炒菜嗰時嘅話，開埋呢個涼把，咁樣嘅話呢就唔使咁熱啦。咁我哋呢邊呢個廚房嘅一個櫃嘅話呢，係一個鋼琴漆嚟嘅，後期嘅話呢清洗啊、抹啊呢啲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呢個星盤嘅話呢係有一個細細地嘅星盤啦。咁我哋呢邊嘅一個排水道啊，排水管嘅話呢佢係一個彎曲嘅一個排水管嘅，後期嘅話呢啲沼氣嘅話呢就唔會話反臭嘅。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嘅生活陽台先，生活陽台嘅話呢個位置嘅話呢可以擺一個洗衣機啦，就喺上面嘅話呢，就係擺一個熱水器都係唔錯嘅。咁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同樣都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屋苑嘅一個小區景啊。咁我哋而家睇下我哋一個飯廳先，飯廳同埋客廳個位置。咁我哋呢個客廳嘅話呢，可以擺一個4到6人嘅餐台都係可以嘅。咁下低嘅話呢係有一個插蘇位置嘅，後期可以喺呢度打邊爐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嘅呢邊客廳。
客廳嘅話呢係有4塊磚，頭先我量咗一下係有3.5米嘅一個闊度嘅。咁我哋呢度企喺呢度嘅話呢，我呢下低嗰個瓷磚嘅話呢係蒙娜麗莎嘅一個瓷磚嚟㗎。蒙娜麗莎嘅瓷磚嘅話呢喺國內嘅話呢可以講得係前3名啊，非常之唔錯嘅咁。咁我哋依家嘅話呢，呢個電視背景牆嘅話呢都係開發商自帶嘅，後期嘅話呢直接買個電視機，再買個電視機櫃就可以㗎啦。我哋依家睇下我哋嘅一個陽台，陽台嘅話呢非常之闊啦，後期嘅話呢自己可以買張茶幾坐喺呢度飲下茶，睇下我哋小區嘅風景啊。咁我哋依家所在嘅棟數嘅話呢就係14棟啦。咁我而家呢個開發商嘅話係賣緊一個樓王㗎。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側邊嗰啲風景啊。咁我哋依家對正嘅話呢就係一個泳池啦。OK， 我哋依家又要睇下我哋嘅一個3房2廁先。咁我哋呢度嘅話呢係有一個走廊嘅，呢個睇下我哋個廁所先。廁所嘅話呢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廁所嚟嘅。咁佢下低嘅話呢都係做咗一個防滑嘅一個瓷磚啊，而且係一個名廁嚟嘅，可以打開窗嘅。馬桶嘅話呢係做咗一個智能嘅一個馬桶嚟嘅。咁我哋呢個鏡櫃啊，呢啲都已經係加長咗嘅。咁平時可以擺啲化妝品啊嘛。呢個洗手台呢啲都係加長咗嘅，咁可以平時即係可以喺呢度放一下啲手機都係唔錯嘅。我哋依家入去睇我哋嘅第一間房先。咁我哋依家睇下我哋呢間房，呢間房都好大嘅，可以擺一個1.8乘2米嘅床，或者係後期嘅話呢可以整個榻榻米咁樣推過去，咁樣空間就會大好多。就喺呢度嘅話呢擺一個衣櫃，整張寫字台就可以㗎啦。睇下第二間房先，呢間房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，同樣嘅話呢都係有一個飄窗嘅，我哋都係可以利用飄窗嘅位置啊，可以喺呢度整張床，再喺呢度整個衣櫃，再放個化妝台就可以㗎啦。睇下我哋一個主臥嘅廁所先，呢邊同樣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我哋後期可以坐喺呢度洗下腳都係唔錯嘅，放啲沐浴露啊，放啲衫喺呢度都係可以嘅。OK， 咁我哋依家睇下我哋一個主臥先。主臥就大啦，可以擺個2米嘅床，同樣可以推過去，咁樣嘅話呢，空間就利用得非常之唔錯㗎。咁我哋後期嘅話呢，可以瞓喺呢度睇下出邊啲景。咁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呢係朝南嘅。啲陽光照入嚟都係唔錯嘅。好啦，咁我哋105方睇完啦，咁我一下帶大家睇下112方嘅先。好啦，3房已經睇完啦，依家睇4房先。呢個係112方嘅一個4房嚟嘅，都係獨門獨戶㗎。咁後期嘅話呢，可以喺呢度開一下個細細地嘅窗，咁樣嘅話呢，通風都比較唔錯嘅。咁我哋後期嘅話呢，都係可以喺呢度整個鞋櫃嘅，不過都要問一下萬科物業先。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嘅廚房先，左手邊嘅話呢係一個2字形嘅一個廚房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嘅嗰個生活陽台嘅話呢，就比頭先嗰個大一半嘅。咁後期嘅話呢，我哋可以喺呢個生活陽台上面嘅話呢，整一條繩咁樣，可以喺上面晾一下衫嘅。我哋依家睇下我哋第一個房先。咁呢個房嘅話呢，就係一個陽光房嚟嘅。咁呢個陽光房嘅話呢，係贈送咗一半嘅面積啦，都贈送咗兩個房嘅。咁樣嘅話呢，我哋又可以慳翻兩萬幾蚊啦。後期嘅話呢，可以封一下窗，我哋可以參照一下樓上嗰度嘅。樓上嗰度嘅話呢，係做咗一個陽光房嘅。咁我哋封窗嘅話呢，都係大概係3-4千蚊就可以封晒呢度嘅。大概嘅話呢，2到3-4千蚊啦。咁樣嘅呢都可以做得一間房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客廳嘅話呢就好大㗎啦。咁呢邊嘅話呢係朝北嘅，後期嘅話呢可以喺呢度做一個4到6個人嘅餐台喺呢度食飯嘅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呢，呢度嘅話都係交樓嘅一個標準嚟嘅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呢係朝北嚟嘅。咁我哋呢度有一個北門啦，北門。咁我哋平時可以喺北門呢度行過嚟到我哋個好兒多呢度買餸，行過去都係3到5分鐘就可以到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睇下我哋嘅客廳先。客廳嘅話呢，同樣都係非常之闊、非常之大嘅。睇下我哋嘅一個陽台，陽台嘅話呢係一個同樣都係朝南嘅，闊度嘅話呢同頭先嗰個差唔多。咁我哋平時嘅話呢可以坐喺陽台呢度擔張凳坐喺呢度，
飲下茶睇下出邊啲小區景都係唔錯㗎，非常之寫意啊！好啦，我哋依家睇下我哋嘅另外一個3房2廁先。咁我哋嗱行入嚟呢度，咁我哋呢個廁所嘅話咧，同樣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。不過呢度嘅話咧，有一個飄窗啊，咁後期嘅話咧可以坐喺呢度，整個泡腳桶喺呢度泡下腳都係唔錯㗎。可以放喺呢度嘅話咧，放啲沐浴露啊，各方面嘅都係可以嘅。睇下第二間房。第二間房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呢度嘅話咧係有一個飄窗嘅位置嘅，後期嘅話咧整一個1.5米嘅床，再整個衣櫃，整張寫字台就可以㗎啦。OK， 咁我哋睇下我哋第3間房先。嗱，第3間房喺呢度，不過呢間房嘅咧係朝北㗎，採光各方面都係唔錯嘅。好啦，我哋依家睇下我哋嘅主卧先。嗱，呢個主卧嘅話咧呢度嘅話咧就係一個廁所啦，乾濕分離，飄窗呢啲全部都係做好晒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主卧都係好大嘅，講嘢都有回音啊！嗱，飄窗同樣都係睇住我哋嘅小區風景嘅。喺呢間主卧嘅咧可以擺個2米嘅床都係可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間房都睇完啦，咁我一下落去樓下同大家總結一下呢2套戶型嘅一個優缺點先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落到嚟樓下，總結一下頭先我哋睇過2個戶型嘅一個優缺點先。咁呢個屋苑嘅設計嘅話呢，我就覺得有少少問題啦。嗰個鞋櫃嘅位置我唔知擺去邊咯。後期人多嘅話呢，真係只能夠喺走廊嗰度整一個鞋櫃啊。不過呢個嘅話呢，都要同嗰個萬科物業溝通一下先得嘅。好啦，我哋依家講下呢個屋苑嘅一個優點先。第一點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嘅嗰個裝修品質啊，各方面都係非常之唔錯㗎。曾經高峰時期賣16,000蚊，16,000到17,000蚊一個方嘅。咁我哋依家嘅話呢，價錢都已經跌到9,000幾蚊一個方啦。而且嗰個品質同16,000蚊嘅係一模一樣㗎。16,000蚊嗰時送嘅都係方體嘅3件套，同埋蒙娜麗莎嘅瓷磚啊，各方面同依家嘅係一模一樣㗎。即係佢係冇減嗰個配置嘅。第二個優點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嘅物業啊，係萬科物業嚟嘅，可以講咧係喺中國嘅話咧係數一數二嘅。園林啊各方面都係整得非常之唔錯㗎。咁我哋呢個成恩現象嘅話咧，呢個屋苑嘅啲園林嘅話咧係有泳池啦、籃球場啊、羽毛球場啊，同埋我哋一個乒乓球場，還有啲跑道㗎。咁後期嘅話咧，啲中意運動嘅一啲港人朋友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屋苑樓下就可以解決啦，都唔需要再出邊嘅話咧揾嗰啲健身房㗎，非常之方便㗎。第3個優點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咧，行出去少少就可以喺嗰個科技園嗰度就可以搭我哋一個愛心樓巴啦，又或者可以喺公園上城嗰度搭愛心樓巴都係可以㗎。咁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咧，可以講係俾3大嗰個超市係包圍住㗎，有吳裕廣場啊，同埋益田廣場同埋萬達廣場㗎。咁後期嘅話呢，自己話即係買過嚟住嘅話呢，我哋想去呢3大超市嘅話呢，自己可以買部電動車啊，踩單車過去嘅話呢，都係10分鐘以內就可以到㗎啦。飲飲食食都已經係喺嗰度解決晒啦，非常之唔錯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呢就睇完啦。如果感興趣嘅話呢，可以搜一上面2個碼聯繫我哋過嚟睇房嘅。揾我哋買新樓嘅話呢，我哋都會有贈送3年嘅物業管理費啦，同埋我哋個家電大禮包嘅。好啦，咁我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介紹啲靚嘅單位俾到大家啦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